今日係3月8號啊，下晝3點20分。喺天環呢度有人唱緊歌仔啊！室內就有啲現場演繹喺度，即係唱緊歌仔咁啦。咁呢，我就又出嚟天環嘅中庭廣場呢度曬下太陽，又睇下同埋睇下佢啲新裝飾。農曆新年嗰陣驚人多，唔想嚟湊熱鬧。而家過咗，先再過嚟欣賞。3/8即係國際婦女節呢一日啦，咁啊星期六啊，都幾多人，好似以前咁多人。而家都係同樣喺唔同角度去睇呢啲新裝飾。行商場就唔一定要買嘢嘅，同埋睇啲即係室內嘅嘢嘅。喺室外同樣都好多嘢行㗎喎。好多時啲 friend 如果行緊室內嗰啲鋪頭嘅時候呢，我就會出嚟即係行下唔同地方嘅。今日嘅天氣亦都係好舒服㗎，26度，唔凍唔熱嘅天氣，龍馬精神啊！今日3/8節啦，佢哋天環廣場官方就有女子就係好嘅活動，你就鋪啲鋪文啦，佢就有嘢送啦。又行到咗 Pet Garden 啦，萌寵樂園啊！其實我就唔係好中意，即係我自己養開狗啦，我唔中意帶嚟呢啲場合嘅喎。其實咪即係好似人哋帶細路仔出嚟。即係大家互相社交嗰啲平台咁咯。狗其實係咪真係喜歡呢？我又唔知啦。跟住嚟到咗 High Tea Lab 喜茶，排咗100幾杯，卒知道咗我個杯啦。過嚟攞自己杯嘢飲。好多人㗎，佢間店。哇！做到唔停手啊，真係。要試下。而喺 High Tea 對開嘅位就有啲休息位，就會有人喺度坐住啦。因為佢店內已經冇晒位啦，只能夠喺出邊坐。咁而家嘅背景音樂就變咗一啲比較動感嘅喎。而3樓嗰個花園位置就變咗一啲
唔知係真桃花定假桃花嘅裝飾呢。對面個 mon 就播緊佢官方拍嘅片。潮流嘅嘢你識條鐵咩？可惜影到少少咋，即係唔出奇啦。一個男人着住啲黑絲冇乜所謂，喺大城市嚟到廣州，個個都係靚女，個個話你要溫柔，我祝你情緒自由，好陀地嘅對白，對自己好唔使擇日。又遇見佢再重播呢啲標語啦。尊敬的顧客，你們好。嚟到咗入口位啦，咁行咗一陣，半個鐘嘅時間啦，又走啦。